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講雞咯喎，又啊，雞咧今年咧就會上半年就好過下半年嘅喎，工作方面咧就比較個量會多咗嘅。無論打工或者係做生意咧，所謂日理萬機啊，一定要保重身體啊，因為今年咧雞咧有機會啊過度疲勞嘅，因為佢個生意啊、樣嘢啊、事業啊樣都大增啊嘛，咁所以佢會好辛苦，佢今年真係會有啲 over 咗啊。咁啊跌 work 噶啦嚇，咁啊自己真係唔好俾自己咁咁操勞啦，因為咧你一跌 work 咧，你個身體狀況一出現問題咧，就會有毛病噶啦。咁啊咩毛病都會出嚟噶咯喎。咁有陣時傷風感冒嗰啲梗係小事啦，最驚佢出咗啲大毛病出嚟咧，就麻煩啦。到時啊真係有排醫啦。尤其是咧，如果你話真係好忙嘅時候，分分鐘咧嗰個胃咧成日一定有事啊，成日都食無定時啊嘛，好多時會有咁嘅情況啦。咁其實今年咧佢係上半年好過下半年嘅，咁但係唔算係一個好嘅年嚟嘅。今年可以講咧係屬於一個叫做陰溝裏翻船嘅年嚟㗎。嗱，今年咧做任何嘢咧都要三思啊！如果你一有判斷錯誤咧，你一定第一時間係咩咧？破大財啊！咁其實今年咧亦都有女貴人相助你嘅，咁但係咧嗱，本身咧屬雞嘅人咧都係有少少啲風流債嘅，即係比較係嗰個姻緣上咧係比較旺盛嘅。咁而你可能你平時咧有好多女性嘅朋友咧，未必佢係幫到你嘅。咁但係今年咧就好啦，今年有女貴人幫到你，即係可能今年嘅女性朋友咧係真係會幫到你嘅喎，佢幫到你啊，令到你嘅財運方面咧好啦。嗱，咁同埋咧呢個女貴人咧就去幫你係幫咩咧？可以分分鐘係你請到個好嘅秘書啦，係一個女秘書啦咁樣，因為屬雞嘅人其實唔係好懂理財嘅，真係其實佢哋唔係處理財處理得好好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屬雞嘅人咧，如果佢請到個好嘅女秘書咧，咁咧佢就幫佢咧都係屬於個女貴人啦，幫佢處理下嗰啲日常嘅事務啊嗰啲嘢，同埋幫佢管下財啊，或者佢揾到一個好嘅老婆啊，揾到一個好嘅女朋友屬嘅女貴人咧，咁都係可以幫到佢嘅。咁但係肖雞嘅人咧，今年咧嗱，以往咧屬雞嘅人其實就有啲霸道嘅，所謂霸王雞啊嘛。咁唔係淨係霸王雞乸嘅喎，有好多時啲男人咧就形容啲女人，霸王雞乸，其實雞公都唔差㗎，其實啲脾氣都係臭當。即係喺我心目中咧，我覺得屬雞嘅人咧，嗰個人緣咧都係一般嘅啫，唔係真係咁好，因為佢有自我性格啊，覺得自己就係我中意咁啊嘛，你做乜要話我啫咁樣？我中意咁樣做啊，咁你哋係冇人話到我，同埋佢會有少少個心咧，就係即係如果佢係一個老闆，或者佢係一個領導，或者佢係一個上司，佢係絕對唔會聽下邊嘅人講嘢嘅，佢係覺得你要聽佢講嘢，你如果勸佢任何嘢，佢未必會聽，未必入耳。佢有少少嗰啲點講啊？嗰啲叫做唔係種族歧視啊，嗰啲叫階級觀念啊，佢會有呢類嘢嘅。咁譬如仔女方面同佢講嘢，佢更加唔會聽啦。阿媽阿爸同佢講嘢，可能佢會聽啲，但係如果兄弟姊妹平起平坐咧，佢亦都唔聽嘅。細佬嗰啲細佬妹更加唔聽嚇。咁同埋屬雞嘅人咧，佢嗰個本身嗰個家庭運咧，都係即係同啲家人啊嗰啲血脈嗰啲關係咧，都係一般，即係比較酷啲冷啲嘅。咁所以咧，屬雞嘅人咧，今年咧本身個人緣咧就增加咗嘅，好咗嘅。因為佢本身嘅性格其實個人緣麻麻地嘅啫。咁但係因為今年有紅鸞星啊，所以個紅鸞星就幫到佢咧，令到佢無端端咧有班人咧就都中意喺佢身邊喐來喐去咁樣啦，就好咗好多咁樣嘅。咁咧，但係咧，始終佢有佢自己嘅性格啊嘛。點解我頭先咁講？所以屬雞嘅人咧就唔好嬲師傅，哇！你咁樣話我哋屬雞嘅人嘅。因為屬雞嘅人咧，真係有好多種特性。不過凡事咧都係咁講嘅。你係屬雞啫，但係你睇下你邊隻雞未必啊。有啲山雞，有啲家禽，唔同嘅即係你好似屬豬咁樣啊咁你有山豬、有野豬、有家豬，亦都係唔同嘅。咁所以我又唔係話一支竹竿打死人，不過就係叫大路上佢哋嘅性格都係咁上下嘅。咁變咗咧，今年咧你就要更加。既然咧有紅鸞星幫助你，令到你嘅人緣好啦，你就千祈唔好用翻平時過往嘅性格咁執着、咁霸氣、咁霸道，令到自己去破壞咗今年嗰個
俾你好嘅人緣明明呢班人係對你好好，俾你鬧到狗血淋頭。我本來我嚟打你工，我本身咧好想忠心於你嘅，但我日日俾你鬧，我鬧到我冇癮啦，我都要辭工噶啦。咁你就冇咗啲好幫手啦。所以咧，屬雞嘅人自己真係要檢點下自己嗰個性格，今年裡面所做嘅嘢啦。咁今年健康咧，注意個頸椎、腸胃同埋血壓嚇。你一嬲咧，一發爛渣咧，可能令到你血壓飆升啊！你分分鐘中風，千祈唔好勞氣。所以而家其實咧，一般人咧，我都成日叫啲人萬事放低。有陣時我自己都係嘅，我自己都有同自己講嘅。有陣時我有遇到一啲唔開心嘅嘢咧，我都會嬲㗎。咁但係咧，我會好快冷靜自己，好快咁去同自己講，真係唔好激心。你嬲又係發生，唔嬲又係發生，我哋唔好激心。如果你萬一真係自己真係勞氣得滯、激心得滯，無端端中風，唔死得，要人服侍，冇人可憐你㗎。所以屬雞嘅人咧，佢個性格係比較頑強嘅，大家自己都要真係要收斂下。咁而今年咧，你又唔係好差，又唔算好好，咁但係都係比較尾邊嗰邊差多啲嘅，所以都可以排第8、第9位咁上下啦咁樣。嗱，屬雞記住啦，唔好咁霸道啦。各位觀眾，如果你哋遇到任何嘅靈異事件，可以向我哋求助，請聯絡我哋啦，54480068揾法靈師姐，或者係56467029揾法語師姐啦。好啦，我哋最後講尾二呢個生肖咯喎，屬狗啊、戌啊，咦，今年咧係屬於半合局喎，唔錯喎，隻狗嗱。狗其實我覺得咧，好多時好多年咧，啲狗都比較好嘅，即係好少差嘅，1年半年差都唔係話真係差得好緊要。可能狗咧真係好忠誠啊，所以狗咧其實佢個人都係好嘅，有義氣嘅，不過成日都係得把聲咯。所以屬狗嘅人咧，即係等於啲狗一樣，門口狗係咪都係有人行過又要吠，汪汪汪咁啊，要個主人話唔好嘈咁樣，要咁樣嘅，佢係咪都吠咗先嘅？咁呢啲狗咧就係咁噶啦，成日嗶哩吧啦，但係其實個人咧心底咧就係口直心直咁解嘅啫。今年運程咧係3合啊，好穩定嘅，事業財運都好平穩啊。年尾8、9月咧就仲好添，財運就大增喎。但係不過唔好胡亂花費啊，因為你屬狗嘅人咧，使錢都係唔抹腳嘅，咁亂咁使嘅。大家自己都要屬狗嘅人，自己要今年咧就要，唔係叫你唔使錢，咁使少啲啦，買少幾件名牌咁樣，可能又慳翻啲，就愛嚟食得好啲咁樣仲好啦，係咪先？今年咧亦都有官符星喎。小心啲，你會應該係有一啲官非嗰啲嘢嘅，會好易惹到嘅。因為今年有個五鬼啊，五鬼咧就代表嗰啲官司咧就好麻煩啦，啲官非好麻煩啦。咁咧不過有幸咧就有個地解星，地解星咧佢就會幫你將你嘅問題喺凡間地下裏面發生嘅問題咧，佢會幫你解嘅。咁所以呢一個官司咧就有機會你未必會輸嘅嚇，所以唔使咁擔心，因為始終3合年啊嘛。隻馬咧雖然佢今年係好火氣啫，但係佢都會錫住自己啲老友記嘅嚇，錫住佢嘅。唉，既然係3合，大佬大家自己有算啦，我唔辣你啦咁樣。咁你哋屬狗咧就要又氹下隻馬開心啊咁樣啦。咁咧今年咧嗰個官司只要你咧處理得好咧，其實係未必會輸嘅，會遇難呈祥嘅嚇。咁咧，但係因為個五鬼咧就作祟啊，呢隻五鬼咧就好麻煩嘅，佢唔係真係5隻鬼去搞你嘅，五鬼係一個稱呼嚟嘅。五鬼好煩嘅，如果你有啲咩事係未解決嘅咧，佢會令你唔會咁容易俾你即刻搞掂咁樣，唔會嘅。佢嚟親咧都係要攞翻啲嘢，梗要你有啲損傷佢先走嘅。咁所以如果你話今年又咁啱有官符啊，呢啲咁嘅官符星咧，咁啊如果你有嘅，可能開頭咧都會令你可能賠了夫人又折兵咁啊，好似。但係因為個地解星咧喺到你懸崖邊嘅時候咧，即刻衝出嚟救你，咁你就即刻突然間，運轉乾坤，個官突然間就判你贏喎，咁樣會有咁嘅現象㗎。咁所以屬狗嘅咧，今年咧係即係可以名列前茅嘅排位嗰度，可以1、2、3名嗰度排位去前嘅。我自己咧我就會保守啲俾佢第3啦。其實佢真係唔錯嘅今年啊。咁啊同人合作咧都會好好㗎。咁啊因為咧你平時同人哋拍 partner 啦嗰啲咧，就可能即係大家叫志同道合不如一齊搞呢個生意啦咁嘅啫。但係今年咧你一同人拍嘢咧，嗰個人咧係直情係想支持你先至加股落你度嘅。
佢唔係話因為你嬲佢想做大家想做呢個生意揾錢齊齊揾錢，佢唔係嘅。今年如果要同你合作做生意嗰啲人咧，佢係真係想俾份支持你㗎。咁呢啲係大貴人嚟㗎，所以今年你要好珍惜呢啲貴人啦。亦都屬狗都有少少自我嘅，不過佢嘅自我咧係一個好坦誠嘅自我嚟嘅。佢係嗶哩吧啦得把聲，但係佢個人咧係有啲義氣，好正面嘅，亦都唔會話害人啊、搶人嘢做埋啲古靈精怪嘢咁嘅。咁所以屬狗咧，今年自己咧唔好咁花費唔好咁自我亦都咧即係唔好咁嗶哩吧啦，收下聲，唔好咁嘈。因為有時你太嘈咧，嗶哩吧啦咧，嗰隻馬會覺得，你咁嘈㗎，好煩啊你。跟住佢又走去罰下你、辣下你，咁你就大鑊啦。咁你就好明明係好咧，就變唔好㗎。所以今年隻馬我哋唔好得罪佢咁解啦。咁身體方面咧，注意嗰個情緒同埋氣管肖狗嘅人咧好心急㗎。咁更加要注意，唔好扭傷腳撞傷手咁樣呢啲嘢，因為你太心急做嘢，比較係做咗先算，都係叫有少少衝動嘅。咁今年咧其實你衝動咧都有衝動嘅好嘅，有陣時機會把握嘅嘢咧又唔，如果有啲杞人憂天嗰啲咧喺度執扭扭擰擰嗰啲，又其實有時會錯過咗機會嘅。咁你有你嘅優點嘅。各位觀眾，如果你哋遇到任何嘅靈異事件，可以向我哋求助，請聯絡我哋啦。54480068揾法靈師姐，或者係56467029揾法語師姐啦。好啦，我哋講最後一個生肖啦，屬豬啦，亥啦。嗱，豬咧今年開始可以吐氣揚眉翻喎。哎呀，往年咧俾人撳到阿媽都唔認得幾差我有好多屬豬嘅生肖咧，舊年咧都嚟揾我轉生肖哇，頂唔順大佬，樣樣排12位喎，排尾喎，係咪先？所以咧就要轉生肖。咁今年咧威啦，偏財運又高，正財運又高，博彩係咁意買個3公啦咁樣，係咁意啦。過去澳門嗰度齊齊團拜入去賭場玩2手啦，都俾你贏嘅所以今年咧就好好嘅。不過咧就好之中咧，年中可能會遇到少少難題嘅，咁咧可能要破財嘅呢啲難題，要你即係要付出一啲錢財嘅嘢先可以解決到嘅。不過我成日都有句説話啦，錢解決到嘅都唔係問題嚟嘅，唔緊要啦，用錢解決到好過用錢都解決唔到嘛，係咪先？有咩用錢解決唔到身體健康咯，用錢解決唔到㗎。你用錢只不過你係俾醫生同你化療電療咁樣，都唔係一定醫到你㗎嘛，係咪先？咁所以咧，我又覺得用錢解決到嘅唔係問題，不過年中先發生嘅，咁可能會破少少財。咁但係唔緊要你今年揾到錢㗎嘛，係咪先？你又唔係亂花費，你只不過係應用嘅咪用咯，咁解啦。咁或者咧，你可以覺得，咦，我盡量想年中呢個問題咧，唔好要我破咁多財喎。咁點你自己去買啲嘢俾自己先，等佢嗰個財咧破少啲。你明唔明佢相繼即係大家相輔相成嘅。即係譬如你可能呢個問題咧，你要破10萬蚊財嘅，但係我咧預先咧，我自己走去，哎呀，我睇中條金鏈買咗4萬蚊咁樣。咁你可能嗰日咧，你無端端破財咧，你要用嘅錢，可能其實你用6萬嘅啫喎，真係嘅喎。咁所以咧，我哋就不如咁啦。近年中嘅時候咧，我哋就買樣嘢俾自己先，夠錢嘅買層樓都唔怕，橫掂啲樓價跌咗咁多，買都唔會點輸啊，係咪先？雖然人哋話，哎呀，仲會繼續跌嘅咁樣。咁但係而家都已經跌咗咁多落嚟啦嘛，咁仲有幾多跌啫？即係自己睇啦。咁有時啲嘢贏唔晒噶嘛，去唔到咁盡噶嘛，係咪？咁你可以考慮下或者我想換車咁咪就揀今年嘅年中去換咯。咁你就可能就越嚟越減得低咗你嗰個風險啦，破財嘅風險啦，就取代咗呢個破財劫咯。咁肖豬嘅性格咧就冇乜耐性嘅喎，又係好心急嗰啲嘅喎。咁但係咧就要珍惜人緣啦，因為有陣時咧。因為佢咧係冇乜耐性嘅，其實咧我識好多朋友屬豬嘅咧，佢都係咁嘅。有時你同佢解釋一啲嘢或者講一啲嘢咧，佢聽唔到你第5句咧，佢就要駁你嘴，或者佢就已經抹殺你，唔好同我講啦，唔想聽啊咁嘅喎。因為屬豬都係有少少臭檔嘅，因為佢冇耐性。嗱，佢嘅臭檔咧就唔係嗰啲真係發爛渣或者成日都去做埋一啲為非作歹嘢嗰啲咁樣。佢嘅臭檔嘅意思咧就係佢冇耐性嘅，即係佢係唔係都掹整整嗰啲咁樣啊？咁所以今年咧你就要收斂下咯。如果唔係咧，你搞到我自己嘅人緣啊，因為你今年嘅事業咁掂咧，就係因為人緣好興旺你先至掂噶嘛。你無厘頭，因為你自己一向嘅性格又攞咗出嚟，
所以真係㗎，記住師傅所講，自己嘅性格咧，同12生肖真係好大嘅即係個影響嘅。咁你咧就唔好影響個人緣，珍惜嘅人緣就得啦。點解你今年咁好嘅？因為你又有2粒大吉星咯，紫微同龍德黐住嚟啊！不過通常紫微同龍德咧都黐住嚟嘅。咁啊，今年佢就降落咗啦，你隻豬度啦。哇！你隻豬咧，今年咧就流年命宮裏面咧，除咗運氣好啦，財運都非常暢旺喎。不過咧，就有一粒星咧，就叫遺失啊。遺失咧就你會咧唔記得帶鎖匙啊。哎呀，我漏咗個銀包喺架車度啊，喺架巴士度啊咁。漏低咗件衫啊，漏低咗條披肩啊。即係你會用錢買噶嘛，嗰啲都要。即係你會有遺失嘢咯。咁除咗呢啲遺失之外，仲有咩遺失咧？其實都有啲嘢會遺失嘅喎，譬如可能今年同男朋友分手啊，或者同女朋友分手，遺失咗呢一樣嘢都會嘅喎，都包㗎。所以唔係話淨係諗住漏低鎖匙啊、漏低銀包嗰啲咁簡單。遺失就係直情乜嘢都會有機會遺失，不過唔會多一次半次嘅咁嘅啫。咁所以咧，自己都要注意呢一方面嘅嘢啦。咁只要自己行事小心咧，咁就可以減低咗好多風險嘅。嗱，今年咧有個暗祿入命。又有一個暗貴人相助，暗嘅意思咧就係唔明顯嘅，你唔知嘅，突然間出現嘅，同埋佢背後幫你撐你嘅嚇，你背後無端端咧有一筆財咧係等緊你去揾嘅，但係你冇預期嘅，你估唔到突然間，哎呀，突然間有人打俾你話，喂，你嗰陣時投資咗好耐啊，10年前你投資咗一筆嘢個生意啊，哇，你一路都冇理嘅。今年突然間賺好多錢啊！喂，你要分啊，可以分100萬俾你啊！咁即係你冇諗過呢啲暗祿啊，叫做或者突然間咧，你啱啱做咗一啲事業嘅計劃啊，你諗住啱啱開始嘅啫，冇咁快有嘅，原來已經一路蘊藏緊、儲緊啊，幫你到突然間年終啊咁樣，突然間分紅啦咁啊，你突然間哇！有筆大財分嚟啦，或者老闆啊，你打工嘅老闆突然間賺咗大錢啊，無端端年終佢都話可以分紅嘅，派大利是俾啲員工啊，咁都得㗎喎，派股俾你哋又得㗎喎，咁樣，所以咧真係好嘅。暗貴人咧就係你冇諗過佢係你貴人，我冇諗過佢幫到我喎，佢居然幫到我喎，就係呢啲啦。咁所以今年咧，你好多問題其實都可以解決嘅，一個地解已經幫你解決晒好多嘢㗎啦。咁但係咧，自己就係最緊要我講嗰啲啊，你嘅耐性啊，唔好發爛仔，唔好駁嘴啊，因為有陣時咧，你又唔知道嗰個係咪你個暗貴人喎。嗱，我而家提醒咗你哋㗎啦，你以為嗰個，我平時即係都唔係好顯眼嘅呢個人，我當佢可有可無嘅朋友嚟嘅啫，咁你又照得佢啊咁樣，但係原來佢今年就幫到你啦，呢啲叫暗貴人。但係提醒咗你哋自己要小心啲啦。嗱，身體方面咧，今年要注意個肝同埋個腸胃，腸胃會差咗，可能會有口氣啊，或者咧有時啊覺得哎呀個小險有啲痛啊，即係嗰啲橫壓腸痛啊，或者個胃有啲痛啊嗰啲咁樣。咁呢啲咧又係啦，自己又要睇醫生啦，打針食藥啊，又唔好諗住冇事啊，求其食粒胃仙 U 就算啊嗰啲咁。最要緊要咧，即係走去檢查清楚會好啲咁解啦。咁總括嚟講咧，呢隻豬咧，如果喺我嚟講咧，我會俾第一位佢嘅今年真係好嘅。咁最緊要係收斂嗰啲咁嘅冇耐性就得噶啦。今年人樣樣嘢都好，記住買啲嘢送俾師傅都得嘅喎，破一破財去屬豬嗰啲朋友我指下，我唔係叫啲 fans 叫啲善信送俾我啲好朋友屬豬嘅朋友，咁你哋年終咧就買禮物送俾師傅，咁你哋就可以慳翻好多噶啦。